迎大家嚟臨由清泉合唱團主辦嘅懷舊金曲演唱會。我係梁國偉 Alan。首先喺度咧就係祝大家同埋府上各人身體健康。我係吳鳳婷，喺度祝大家生活愉快。係啦，阿 Pippa， 咁咧我哋咧次次嚟到梨木樹咧都好似有個親切感嘅喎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哋啲哥哥姐姐、街坊街里好幫我哋唱。因為咧真係咧就次次嚟咧都爆場。咁啊，依家咧，咁嗰啲朋友啊、觀眾咧都係陸續嚟緊㗎。咁啊，為咗咁高興啊，或者咁多人捧我哋場，我哋好似有啲些少嘢準備咗喎。因為咧，我哋清泉合唱團搞嘅懷舊金曲演唱會，次次都有好多特色同埋有好多元化元素嘅表演。好似今日咁咧，我哋咧就有中樂團為我哋伴奏幾首歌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呢幾位咧都係師傅級嘅人馬嚟㗎。咁真係非常多謝佢哋咧，就同我哋夾幾支歌仔。所以咧，一陣間咧，大家咧就要洗耳恭聽啦，好唔好啊？落力啲鼓掌。係啦，咁啊俾嗱，最緊要俾啲掌聲你哋自己先，因為咧真係好多謝你哋成日都咁捧場。咁啊，而且都經落雨咧，咁變咗咧，你哋都咁踴躍咧，我哋非常之開心。咁我哋咧就特別咧再搞多啲節目。嗱，比如第一炮咧。就係由中樂同我哋夾幾啲支歌仔嘅，好嘛？咁啊，事不宜遲啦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請中樂嘅朋友同大家見下面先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大力啲先得㗎嘛！一陣間啲師傅咧就特別咧就會落力啲同我哋演出㗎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而家我哋咧以下時間咧都會交俾佢哋為我哋演奏嘅，咁請大家打等下。嗱咁樣，第一支歌咧就係送俾大家嘅，就係相識也是緣分，由我哋嘅朋友同我哋演奏一次先，好唔好 ？Thank you。
掌聲有冇先？我哋咧就陸續有嚟㗎，咁啊大家咧就洗耳恭聽啦。咁咧就今次嘅朋友咧就非常之多謝佢哋啦。嗱，咁再續落嚟咧就係由陳志光咧同我哋唱一出就係《中國人》，有請陳志光。大家好。
真係聽出耳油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咧，就係由小弟梁國偉唱一支歌咧，就女版嘅《紅燭淚》咧，就你哋聽過啦。咁今次咧就係男版由我哋唱《紅燭淚》，唔該各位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非常多謝咧，我哋今晚中樂嘅朋友同我哋嚟到演出。咁我哋咧依家咧就都同佢哋一個大合照，好唔好？我哋請出正話我哋唱歌嘅朋友幾位朋友出嚟，好唔好？咁啊，大家一齊影張大合照，好啊！阿柏林、阿 Connie 咧，好啦，咁我哋咧等埋阿 Connie 咧，係啦，使唔使企？我哋就咁咯，好唔好啊？依家點樣企埋啲咧？你哋企翻。
我哋企埋啲啦，盡量褪少少啊！如果唔係後邊嘅影唔到嘅，盡量褪。好啦，咁啊最緊要咧，我哋咧就話啲師傅咧就望到我哋前面嗰啲相機好唔好？咁啊得唔得 ？OK。嗱，1、2、3，笑，再嚟。OK， 好，唔該晒。非常之多謝咁多位同我哋伴奏嘅中學朋友，我哋再俾啲熱烈嘅掌聲。